Shalom， 我係 Raymond， 歡迎大家嚟到十字架下系列10堂人生課。今日係第3課。如果耶穌可以脫身嘅話，點解佢甘願喺十字架上面受難呢？我站在十字架前已經1個鐘啦，點解覺得過咗好耐？對我嚟講，似乎整個世界都停頓咗。烈日當空，羅馬嘅士兵睇嚟疲倦不堪，佢哋嘅盔甲係幾沉重，佢哋嘅耐性亦都漸漸嘅耗盡。周圍嘅人正慢慢地圍向十字架，我亦都不由自主地跟住靠近。我哋都向十字架靠攏，但係又驚靠得太近。冇人想招惹嗰啲滿面兇殘嘅士兵。我低住頭，唔敢大口呼吸，免得引起佢哋嘅注意，成為咗佢哋嘅目標。我唔想佢哋過嚟盤問我。每一個人都知道羅馬人嘅手段，佢哋可以粒聲唔出咁將你帶走，唔使任何嘅理由，亦都唔會俾你任何解釋嘅機會。可能亦都係咁樣，所以耶穌嘅門徒匿埋咗嘅原因。或者佢哋都怕好似耶穌一樣被釘喺十字架上邊。企喺十字架下邊嘅人需要莫大嘅勇氣。Standing at the cross, standing at the cross. So I'll stand, I will stay in the dust, I will pray to love and to follow.Remain true to the end. 有人從我前面走過，佢哋指住耶穌，諷刺地講：你呢個拆毀聖殿3日又能夠建造起嚟嘅人，可以救自己啊！突然有一個問題湧上我嘅心頭，我無法忽視。喺呢一刻，耶穌點解唔從十字架上面救自己呢？我望住掛喺十字架上面嘅耶穌，耶穌，你曾經使瞎眼嘅人重見光明，你曾經使有病嘅人得到醫治，你行咗好多嘅神蹟，你用5餅2魚餵飽咗5000嘅人，你甚至叫死人復活。你既然有能力，你可以從十字架上面落嚟啊！點解唔呼求神，等神從十字架上面救你呢？點解要留喺十字架上邊承受咁痛苦嘅折磨呢？有好多人從我面前路過，佢哋甚至冇停留片刻，亦都唔再多望耶穌一眼。佢哋喺十字架面前路過，錯過咗耶穌，佢哋只係識得搖頭嘆息。天父，佢哋點解唔停落嚟啊？點解佢哋唔停留多一陣，細心嘅睇睇耶穌？其實有人死亡嘅話，都會令我哋停下腳步，等我哋喺死亡面前沉默鎮哀。然而，當耶穌嘅死正在佢哋眼前發生，佢哋卻繼續佢哋嘅行程，仿佛視而不見。人對呢個神聖嘅一刻嘅反應真係好奇怪。有啲人被深深嘅吸引住，停咗喺度仰望；有啲嘅人卻係匆匆地走過，內心毫無觸動。喺佢哋嘅心裏邊，佢哋唔在意呢個耶穌，佢哋冇停留，冇俾呢一刻嘅沉重觸動佢哋嘅心，佢哋冇停落嚟。佢哋冇祈求天父俾佢哋理解呢個神聖嘅事件。老實講，好多嘅人都係咁樣，佢哋俾呢個重要嘅一刻靜靜咁樣流逝。呢啲嘅時刻本來應該係開啟我哋嘅眼睛，軟化我哋嘅心靈，帶我哋去到神嘅面前。好多時候我發覺自己亦都係做緊同樣嘅事，每天匆匆忙忙咁生活，被自己嘅忙碌困住咗，從來唔識得放慢腳步
去細心睇同埋聽神有啲乜嘢說話想同我講呢？喺呢一刻，喺十字架前面，係需要你停落嚟，留落嚟，向雅維神敞開心扉嘅時刻。因為如果我哋唔停落嚟，唔企喺十字架前面，我哋就會錯過神想喺我哋生命裏邊俾我哋嘅目標。忽然，我聽到有人喊叫：救救你自己，從十字架上面落嚟啦！又有一個人大叫，另一個人又跟住叫，仲有一個又一個，情緒越嚟越激烈。人只係做出反應，揭起一場充滿住負能量嘅風暴。喺我周圍嘅氣氛充滿住敵意，越嚟越沉重。跟住落嚟，更令人震驚嘅事發生咗。嗰啲嘅宗教領袖亦都開始起哄，佢哋望住人群，冷笑咁話：佢救咗別人，卻救唔到自己。佢哋甚至唔再多睇耶穌一眼。我難以置信地望住佢哋，呢啲嘅人係祭司長、長老同埋文士，係佢哋平時教導嗰啲百姓關於神嘅律法。咁佢哋呢一刻點解唔禱告呢？我睇到周圍嘅人，有啲人喺度喊，滿腔淚水。難道呢啲嘅宗教領袖唔應該帶人去親近神，去尋求安慰嗎？呢啲嘅宗教領袖喺我面前從人群中走過，我認得佢哋嘅面孔，就係佢哋喺審判耶穌嘅時候，喺各各他嘅路上高聲叫喊嘅人。佢哋就係嗰啲叫囂住釘死佢，釘死佢。比拉多對住祭司長同埋百姓直接了當地話：我查唔出呢個人耶穌有乜嘢罪，我將你哋告佢嘅事喺你哋面前曾經審問過佢，冇查出佢有啲乜嘢罪。希律王亦都冇查出佢犯咗乜嘢該死嘅罪，所以我要鞭打佢，將佢釋放。耶穌冇犯過任何致死嘅罪，然而嗰啲嘅宗教領袖仍然要求釘死耶穌，並且釋放巴拉巴一個殺人犯俾佢哋。於是比拉多第三次對佢哋講：點解呢？呢個人做咗乜嘢惡事呢？我冇查出佢有做過乜嘢應該致死嘅罪，所以我要鞭打佢，將佢釋放。但係人嘅聲音凌駕於理智之上，凌駕於公義之上，凌駕於真理之上。最後，比拉多滿足咗佢哋嘅要求。而家佢哋嚟啦，嗰啲宗教領袖得到佢哋想要嘅嘢，睇下佢哋嘅所作所為。佢哋自稱係神嘅代言人，但係連企喺呢度向神禱告，幫助我哋去親近神都唔願意。佢哋只係同眾人一齊起哄嘲笑，佢哋嘅聲音最大。耶穌同樣係一位聖經嘅教師，但係佢嘅態度截然不同。耶穌冇表現出無助，反而係充滿住對百姓嘅憐憫。佢禱告，佢呼求神，父啊，赦免他們，因為他們不知道自己在做什麼。呢個係幾鮮明嘅對比啊！佢哋係神話語嘅教師，而一個係充滿住憐憫，但另一邊卻係充滿住憤怒同埋仇恨。宗教領袖，佢哋再次望向我哋，要說服我哋，如果佢係猶太人嘅王，而家可以從十字架上面落嚟，我哋就信佢。佢哋嘅語氣充滿住諷刺，冇絲毫嘅懷疑，只係嘲笑。最令我不安嘅係佢哋嘅態度，佢哋嘅身上邊冇絲毫真正服侍神嘅心。佢哋話佢哋了解聖經，但係佢哋嘅態度同佢哋聲稱代表嘅神毫無相似嘅地方。我睇唔到憐憫，我睇唔到謙卑，我睇唔到同情。但係我所認識嘅神，聖經裏面嘅神，雅維充滿住憐憫同埋慈悲。點解佢哋唔引導我哋去禱告，幫助我哋向天父敞開我哋嘅心扉，消除我哋嘅困惑呢？相反，佢哋嘅叫囂更加大聲，製造更多嘅混亂。佢哋身着住代表身份嘅長袍，招搖過市，利用佢哋嘅權威煽動群眾。
而且佢哋成功啦。因為連嗰啲羅馬士兵而家都加入咗佢哋嘅行列。如果你真係猶太人嘅王，咁你就救自己啦。當然嗰啲士兵同樣喺度嘲笑緊耶穌，佢哋唔信以色列嘅神，佢哋只係隨波逐流，聽嗰啲宗教領袖嘅指示。嘲笑就好似野火咁，一直蔓延過嚟。突然，連嗰兩個釘喺十字架上邊嘅罪犯，亦都出聲。其中一個大聲講：你唔係基督咩？救下你自己同埋我哋啊！每一個人都渴望睇到耶穌行神蹟，似乎喺呢一刻最重要嘅事係耶穌從十字架上面走落嚟。但係當所有人，嗰啲宗教領袖、士兵、罪犯都發起同樣嘅聲音嘅時候，耶穌卻保持沉默。耶穌只係仰望天父禱告，佢冇為自己辯護，佢亦都冇反駁嗰啲人，佢冇回應佢哋要求耶穌行神蹟嘅呼聲。我不禁自問，耶穌真係會死喺十字架上邊咩？我心裏邊諗，呢個係你向群眾展現真正身份嘅時刻啊！係啊，向佢哋展示你嘅能力，呼求天父，佢必會拯救你。然後我又諗起耶穌喺客西馬尼園所講嘅話：你以為我唔能夠求我嘅父而家為我差派12營嘅天使嚟咩？耶穌絕對唔係冇能力，佢擁有呢種嘅能力。咁點解耶穌唔向天父禱告，等天使降臨嚟救佢脫離十字架呢？耶穌唔係無能為力，佢擁有權柄，佢本來可以瞬間嘅結束咗佢嘅苦難，但係點解佢唔呼求天父救佢脫離十字架呢？點解要忍受呢啲嘅痛苦？點解喺咁多控訴者面前要保持沉默？點解明明可以落嚟，但係佢要留喺十字架上邊呢？點解要忍受十字架上邊嘅痛苦呢？或者耶穌嘅沉默亦都係向我哋發出咗一啲嘅提問，或者更深層次嘅問題，唔係耶穌點解留喺十字架上邊，而係我哋點解渴望佢落嚟。我哋抗拒苦難，我哋恐懼苦難，苦難威脅我哋認為受苦對我哋唔公平，我哋要逃避。呢啲一切嘅苦難嘅意義喺邊呢？難道耶穌嘅苦難唔係淨係拯救我哋嘅關鍵咩？Shalom，聽日我哋會繼續第4部分，探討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受苦嘅意義，以致我哋能夠理解天父對耶穌同埋我哋嘅心意。聽日見。